仔咧，今次係介紹九廣東嘅列車啦。咁呢個列車，你個介紹先。嗱，呢架車都好舊嘅啦，呢個。呢度其實有冷氣嘅，呢度可以坐嘅。OK，我哋而家試下睇下下面先。好啊。嗱，嗰啲上好似飛機嗰啲咁嘅，係喎。感覺同埋咁睇好似嘅。坐下。舒唔舒服㗎？舒服㗎，呢啲位置。哇！上面好似飛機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同埋旅遊巴天位都好似。好，我哋再繼續下。嗱，今次呢個位置會點轉嘅？嗯。同埋有台嘅呢啲。你坐下。啲台攞嚟做咩㗎？我哋食嘢、做嘢啊，剩嗰個 OK，咁然後同埋呢啲位置係有一張嘅啫。孤獨位啊！係啊，孤獨位，完全就係得一張咋。OK，我哋而家試下上去先。呢啲擺行李。有洗手間㗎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呢啲位置係洗手間啊。去邊啊？我哋而家？我哋而家係上層。第2層啊。OK。係咪一樣㗎？係一樣，但係只不過可以坐高啲嚟睇嗰啲風景。嗯。就係咁嘅，應該係好似有咁。係咪好似飛機啊？你覺得？係啊。你睇下，有數字喎。係啊。呢度擺咩㗎？擺中文進上去。唔係，係擺大少少嘅零件。行李。或者嗰啲行李咯。嗯。嗱，亦都係有座嘅。咦？呢架咩嚟㗎？呢架咧就係俾嘢食嘅嗰啲嘢咯。嗰啲車。嗰啲車咯就。我哋出去門口拍埋 ending 先。嗱，亦都係咁。咁然後再拍。介紹完未啊？介紹完啦，已經介紹完呢個九廣東啊。通。